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大師傅裝修公司嘅 channel 啊！今日咧，我帶大家嚟睇下一個位於天水圍嘉湖山莊嘅私人住宅單位。單位面積係大約540平方尺，原則係3房1廳嘅間隔。非常感謝屋主對我哋公司嘅信任，選用咗我哋公司嘅全拆裝修套餐連埋升級工程嘅。今次呢個單位工程項目咧係包括有更換全屋嘅鋁窗連埋窗台石。更換客廳同埋房間嘅地磚，更換廚房廁所嘅牆磚同埋地磚，新安裝大門、房門、廁所門，新安裝全屋嘅家私，包括睡床、衣櫃、獅子櫃、電視櫃、儲物櫃，仲有櫥櫃、浴室櫃、鏡櫃啦，仲有廚房廁所嘅假天花連埋 LED 筒燈，全屋水電油漆連埋清潔費，連工包料合共428800蚊，我哋係全部其他附加收費，以成為本。好啦，首先睇睇廚房。廚房呢，我哋訂做咗上下櫥櫃啦。咁櫥櫃左手邊嘅位置呢，預留咗位置擺放雪櫃嘅。喺上方櫥櫃呢，我哋預留咗位置呢，安裝抽油煙機啦。下方櫥櫃呢，預留咗位置安裝洗衣機嘅。而喺呢個鑽石型嘅工作台面呢，我哋採用咗白色嘅石英石。洗手間呢邊呢，我哋安裝咗呢組黑框嘅趟接門啦。洗手間呢，我哋做咗乾濕分離嘅間隔啦。洗手間近門口嘅位置呢，我哋安裝咗一組鏡櫃啦，同埋離地式嘅洗手盆櫃嘅。好啦，睡房方面呢，睡房嘅房門呢，我哋採用咗淺啡色嘅木趟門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做起咗第一間嘅睡房啦。呢間睡房我哋亦都更換咗窗台石嘅。好，轉過嚟呢邊就係我哋做起咗第二間嘅睡房啦。第二間睡房亦都更換咗窗台石啦。呢邊就係我哋做起咗嘅第三間睡房啦。安裝咗一組地台床啦。喺床尾近門口嘅位置，亦都有一組到頂式嘅衣櫃㗎。客廳呢邊呢，近走廊嘅位置呢，我哋訂做咗一組儲物櫃啦。另外近單位大門口嘅位置，我哋訂做咗一套到頂式嘅獅字櫃啦。客廳呢邊呢，我哋亦都訂做咗一套到頂式嘅神台櫃連電視櫃啦。仲有我哋亦都訂做埋呢組坐地式嘅梳化嘅。另外單位嘅大門呢，我哋安裝咗呢組淺啡色嘅實心門啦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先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